風筒唔得。食雪耳得唔得？雪耳可以食，佢可以食得，但係雪耳唔係自己嘅卡㗎，指唔到佢嘅卡。我哋係落埋沙生肉粥㗎。沙生肉粥係全來偏堅嘅，但係佢可能話你先生嗰個種體質啊，如果補腎係補腎陽嘅。你試下。可能係補。唔係可能係一定，係一定。你補陰咧，補到之後佢會得比較舒服，但係佢一樣唔係停。係成日停嘅。長期即係。我哋以前用乜嘢咧？我哋用呢味中藥㗎，就係你食嗰啲雪耳啊乜嘢啊冇問題。裏邊咧加一味仲要加一啲嘢。但係咧成日濺啲口水流，你加一味呢個。肉桂。你睇你前面全埋英嘅，呢個係完全唔同嘅。呢個係我哋講唔係止咳㗎，呢個係。係啊，我哋講你個卡係點樣啊？嗰個係中醫認為啊，嗰個係往上邊走，佢下邊又有個根嘅，好似你黐個氣球啦。呢個係天上飛，你下邊有條線嘅，你手一放佢就走啦。你個氣呢冇根啊，你下邊係虛嘅，基礎差嘅，所以我哋要拿起佢個根收住，佢就唔咳啦。所以呢個我哋要肉桂，但係肉桂用到好少嘅，幾分啫。川貝枇杷冇用嘅，切到佢嘅舒服啲，冇用嘅。冇用嘅，嗰個川貝枇杷膏咧係對嗰啲少少肺火嗰邊，肺裏面有少少熱嗰邊就可以，但係對嗰啲老人家腎氣不足嗰邊效果唔係最好嘅，係最好嘅。你可以試下，你煲嗰啲肉嘅時間咧，你用個刀啊，刮少少肉桂嘅粉末。刮少少，係1分2分啫，刮出嚟，你調下湯你一齊飲，飲完佢好舒服。肉桂